好，咁我而家講下呢一個六角星杯戰點樣整啊？咁首先呢一個跟住呢一個 pattern 啦，咁佢 total 就係有5行嘅。咁我而家由第一行開始講，先就係 magic ring， 就係兩個 DC 兩 chain 做6組，咁即係2個長針2個鎖針做6次。咁首先就係magic ring 啦，即係環形起針啦。咁然之後咧，就係你可以係3個鎖針，即係3個 chain 織咗去做一個長針啊。咁我自己嘅習慣，死啦睇唔到添，喺嗰個躲於呢個鏡後邊。我自己嘅習慣就係會挑一條線，跟住織多針咁樣嘅，為之一個長針。咁呢個係第2個長針，跟住就2個 chain， 2個長針，2個 chain， 即係2個長針2個鎖針2個 DC 就2個 chain 咁樣織啦，就 total 要織6組嘅。而家我哋織咗1組、2組、3組、4組，即係仲有2組、5組。第6組織完呢，我哋就喺翻頭先你第1個長針啦，或者3個 chain 嗰個位置嘅頭頂嗰度呢，佢就引拔啦。跟住呢，引拔完之後呢，我哋就要去第2組啦。咁第2組呢，就係3個 DC 3個 chain， 即係3個長針3個鎖針。第二行，咁頭先第1行就係呢個啦。第1行就係呢個，揾支筆。嗱，第1行好，而家我哋就開始第2行啦，呢度啦，呢個就係第2行啦。咁第2行，因為我哋要做嘢呢，我哋做嘢嘅時候呢，就一定要喺嗰個鎖針嘅嗰個空間嗰度，即係個 change 嗰個 space 嗰度做嘢嘅。咁所以呢，我哋就要將條線引拔過去啦。咁我哋就要喺頭先，因為我哋有2個長針噶嘛。第1個長針我哋就已經 slippage 咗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引拔，即係去由 slippage 去另外一個長針度。咁如果你係習慣用3個鎖針去起針嘅話呢，你要引拔多次，你要做多次頭先個 slippage 個動作嘅。咁但係因為我係用呢一種方法去做長針噶啦，咁所以呢，咁就唔使嘅。咁呢一個第2組呢，就係3個 DC 3個 chain， 就即係3個長針3個鎖針啦。咁我而家就係3個1、2、3，跟住就3個 chain， 然之後就喺下一個窿窿嗰個位度，呢個位度就係3個 chain。3個 DC， 跟住就係3個 chain， 然後喺呢一個窿窿度3個 DC，
3個 chain。咁然之後去翻第一針嗰度就係引拔啦，slip stitch 過去啦。好，第二圈我哋織完啦。咁我哋而家就要開始第三圈。第三圈呢就係5個 DC 3個 chain，即係5個長針3個鎖針，都係做6次嘅，做6組嘅。咁第三圈喺邊呢？頭先你織完第一圈啦，第二圈啦。好啦，咁呢一個就係第三圈啦。第三圈就係5個1、2、3、4、5啦，5個DC 啦，3個 chain。咁我哋因為嗰個5個 DC，我哋都係要勾喺頭先上一行你嗰個 chain 嘅 space 嗰度噶嘛。咁而家咧，我哋又係要用呢個 slip stitch，即係引拔過翻去。咁嗱，頭先我哋喺第一個長針嗰度，我哋已經做咗個引拔噶啦嘛。咁我哋就喺第二個長針嘅頂嗰度又做引拔啦。第三個長針個頂嗰度又做引拔。如果你係用3個 chain 做個長針嘅，咁你要記住引拔多次。因為我唔係，所以我先至唔需要嘅啫。咁所以記住，大家自己要記住啦。咁首先呢，呢個就係5個長針。3個鎖針，3個 chain，即係5個 DC 就5個 chain， 3個 chain， 5個 DC 就3個 chain， 5個長針就3個鎖針，1、2、4、5，之後就3個鎖，1、2、3。如是者就係織6組啦。好，織完最呢行啦，跟住我哋又係要翻去個第一針嗰度引拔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又織下一組啦，第4行啦。第4行呢就係3個 SC， 7個 chain， 又6組。咁呢度係點樣嚟嘅呢？就係呢度啦。3個 SC 呢，我哋會分別喺咩位置呢？我哋會分別喺頭先5個 DC 5個長針嘅第一針同最尾個針會織1個 SC， 然之後呢，就會喺3個 chain 嘅中間嗰個 chain 嗰度呢，個 chain space 嗰度呢，亦都會織1個 SC 嘅。咁而喺5個長針中間呢，我哋就會織7個 chain。點做呢？引拔完之後啦，即係 slip stitch 咗之後呢，咁我哋要織1個 SC， 所以我哋就要加1個chain，然之後就1個 SC， 因為呢個就係第一組長針，即係個長針嘅第一針嚟㗎嘛。
咁然之後就織7個鎖針。7個鎖針之後呢，我哋就喺翻即係7個 chain 7個鎖針之後，你就要喺翻頭先呢5個長針5個 DC 嘅最尾個針個頂嗰度呢，就織一個 SC。然之後呢，就可以喺呢個 chain 嘅 space 嗰度呢，又係織一個 SC。跟住呢，就再可喺下一組嘅長針嘅第一針嘅頂嗰度呢，就織一個 SC。咁佢就會拉埋咗一個3角形咁樣㗎。咁然之後呢，你就7個 chain， 即係7個鎖針啦。然之後就喺翻呢一組5針嘅最尾嗰個針呢一個位呢，就織一個 chain， 唔係織一個 SC， 一個短針。然之後喺個 chain 嘅 space 嗰度呢，即係喺嗰個鎖針嗰個窿窿嗰度就織一個 SC， 然之後就喺下一個長針就織一個 SC， 一個短針。對唔住啊，講到甩甩咳咳，因為我又要講下中文。好，咁然之後亦都喺長針最尾，即係頭先呢個5針長針最尾嗰個，又係一個 SC。嗰個 chain 嘅 space 嗰度就一個 SC。最下一組嘅第一個一個 SC 嘅長針度一個 SC， 然之後就5個 chain， 7個，唔記得咗織緊幾多個。7個，然之後就喺翻呢一個長針，做咩事？你先貼咗嗰陣我。我勾咗呢條線，喺個 camera 下都睇係會爭少少，睇唔清楚。跟住織到最尾啦，咁我哋就喺呢度中間織一個 SC， 就喺翻頭先第一針引拔翻去一個 slip stitch。咁呢，嗰個中間就已經整好啦。我哋而家就係織嗰個星星嘅角啦。咁星星嘅角呢，就係呢一個啦。咁佢有包嗰啲咩針呢？星星嘅角呢度，佢就會有2個 HDC， 就2個中長針，2個長針，2個 DC， 一個 TL， 一個長針，跟住就2個 chain， 2個鎖針，跟住就係翻轉頭啦。頭先我哋織嗰堆嘢基本上織翻，只不過次序倒轉咗啫。就係一個長針，2個長針，2個中長針。咁然之後就要引拔翻去翻呢一個位嘅。我而家做一次俾大家睇。中長針就係翹條線，穿咗過嚟，有3條線，一次過穿出就係中長針啦。2針
長針就係勾咗一個圈，兩個退，就係長針。長針就係翹兩下，兩個退。然之後再加兩個chain。咁然之後引拔就會係喺頭先你三個嗰個 SC 嘅中間嗰度引拔。引拔完之後就喺下一個 chain 嘅 space 嗰度就係重複翻個花，就係兩個 HDC， 即係兩個中長針，兩個長針。一個 TL， 一個長針，長針之後就兩個chain，跟住我哋就翻轉頭啦，就係即一個長針，兩個長針。跟住兩個中長針，發生咗一啲意外。然之後就係又係喺三針嘅中間個針。引拔，於是者你就繼續織落去，去到最尾再話畀大家聽。跟住織完最尾嗰個花啦，咁我哋咪去翻引拔翻去中間。咁咧，點樣令到佢再靚啲咧？因為你有兩個 chain 個位噶嘛，咁你就拉一拉佢，撳一撳佢，拉一拉呢個 chain，撳一撳，跟住就係拉一拉，撳一撳，拉一拉，撳一撳。於是者咧，你呢幾個角嘅係咁樣。拉一拉，撳一撳，拉一拉，撳一撳，咁你再整返出嚟咧，佢就係尖㗎喇，咁就完成啦。咁你只不過需要再做嘅就係收返靚呢一個圈啦，即係拉返緊呢一個圈啦，咁同埋收埋啲線，完成。